Hello，我係 Eric 啊。最近千寓咧都係一個新鴻基嘅新樓盤啦，亦都係一個低價開賣嘅一個新盤啊，叫做上車盤啦。咁好多朋友仔咧都係唔識咧千寓究竟個位置上邊方唔方便啊，又或者側邊配套有啲咩嘅情況之下啦。咁所以咧我就拍咗呢條片啦。呢條片咧轉頭咧我哋會搭巴士啦，有元朗站嗰邊G 出口。對面嘅巴士站，搭巴士去呢一個千寓嗰邊，喺邊度落車啦，同埋要幾耐嘅時間啦，同埋再睇下千寓附近有啲咩嘅配套啦，同埋人哋所講嘅議聯嗰啲地鋪咧究竟有幾近啦，到時都會影埋嘅。咁啱今日咧出去咧，我都同同事啦去 preview 一間議聯嘅時盤兩房間隔，咁你都可以睇到咧議聯嘅兩房嘅情況係點樣啦？喺呢個天空之城美食街嗰邊咧，去睇下個水牌啦，究竟入邊有啲咩餐廳咁樣啦。咁然後最後咧都會由千寓最近嘅巴士站上車，係翻去呢一個元朗站都嗰邊方向，究竟又係要幾耐嘅時間啦？咁通通都會喺呢條片咧都會睇得到嘅。如果假如咧本身你唔熟影河路一帶嘅配套嘅話咧，希望呢條片咧可以令到你加深個認識啦。咁係啦，即刻去片。咁而家咧就上咗架 E36號啦，唔係向機場方向，所以就車上面基本上都冇乜人嘅。由於影片可能會比較長啲啊，所以咧下邊有個時間點俾大家可以撳住嚟睇嘅。咁由於上車個站咧就唔係最尾站嘅，係仲有一個 Grand YOHO 嘅站嘅。咁依家咧就轉入去 Grand YOHO 啦，所以咧如果假如係落大雨啊、刮晒風啊，唔想喺戶外巴士站上車嘅話，其實咧由元朗站落車之後咧，經 YOHO Mall 咧就嚟翻 Grand YOHO 樓下呢個巴士站咧，就全程都有瓦遮頭噶啦，仲喺室內等車添。OK，咁依家停咗嘅話咧，因為前面嘅車未走啊，所以咧埋站都冇人上車噶啦，因為呢個係由機場開翻嚟嘅。其實都等咗一段時間㗎，跟住就開得車啦。
好啦，過咗油站就要撳鐘啦，下一站就係下高埗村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搭咗有5分鐘嘅車程度啦，嚟到咧下高埗呢個站啦。一落到嚟之後咧，咁我哋見到啦，呢度係天橋底位嚟嘅，咁落雨咧都唔怕嘅。咁然後咧，咁我哋咧就一路向前行啦。等陣先啦，先睇一睇啦，呢度有啲咩車係可以停啦。咁如果元朗出嚟嘅話咧，只要搭有呢幾個 number 嘅車咧，基本上都嚟到噶啦。咁啊〜如果係呢一個小巴嘅話咧，嗱呢度小巴7172啦，咁啊仲有嘅601、602都係嘅 ，OK， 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行去千裕嘅地盤啦。咁頭先車程咧巴士嚟嘅，其實基本上咧由元朗出嚟之後咧冇站噶啦，咁啊所以咧5分鐘好快嘅。咁自駕人士當然仲有機會快多少少啦。咁我而家講緊係巴士喎，因為叫做慢噶啦，仲慢過小巴噶啦嘛。咁呢度咧有斑馬線嘅。咁如果翻返去元朗方向嘅話咧，可以去翻對面。對面前面嗰度，咁見到啦，係會有個車站嘅。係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千裕啦。而我哋最近咧就係呢一個第2座，我哋而家係近第2座嘅。而第2座咧，睇睇車先，有冇車？好，冇車。第2座下邊咧，其實就有一個通道，即係嚟緊都會開到閘嘅人閘嘅。咁啊，預計喺邊度咧？我行埋去先。啱啱好啦，地盤咧都係呢一個位置出入嘅。咁人閘咧就係呢一個範圍嘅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咧佢除咗地盤範圍之外啦，仲有一個單車徑啦。前面有啲工程仔嘅，咩嚟嘅咧？咁其實咧擴闊緊嘅，原本咧係純粹單車徑嘅啫，但係依家新鴻基啊嘛，佢嘅嚟緊增加嘅巴士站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即係換言之咧，你落車係可以喺呢個站落車，然後喺直頭喺屋苑側邊嘅啫，係啦，咁啊入翻屋苑嘅。咁呢度仲有一個地盤嘅車站啦，唔知到時呢度係咪可以駛入去咧？呢個就唔知啦，要到時落成先知啦。因為咧，基本上睇資料咧，呢度就應該唔係俾人出入嘅。OK， 我而家咧就身處喺第2同第1座之間嘅位置。OK， 嗱，你咪行過去咧呢個正門嘅方向啦。因為屋苑咧都大嘅，唔細嘅，火數少嘅，但係佢個地皮都幾大嘅，長方形咁樣，成個披薩咁啊。咁啊，係啦，所以今日咧就示範一下由元朗站嗰邊搭公共巴士出嚟千裕，究竟要幾耐？同埋好多人都會問，即係千裕呢度咧，話睇到真面目喎。好多人都會問咧，千裕咧，個樓底好高啊，睇模型好細啊，但係呢度樓底咧就幾高幾開揚。講翻頭先就係同埋咩咧？同埋就係好多人都會覺得，喂，一講千裕，一講錦田咩邊度嚟㗎？山卡拉地方咁啊嘛。係啊，好多人都唔熟嘅。但老實講啊，如果你議聯呢個名係響啲嘅，咁佢同議聯係側邊啫嘛，佢冇分別嘅。所以配套其實基本上都用翻固有嘅完整嘅配套，係啦。咁轉頭話俾你聽，佢附近有啲咩？呢度就係擴闊啦，就已經係印埋巴士線噶啦。呢度凹咗落去做巴士站噶啦。呢個叫做我唔知叫咩站啊，到時可能有個名叫影河路啊，或者我估應該影河路咯。咁前一舊站就叫下高埗啊嘛。高埗村啊嘛，響高埗村已經俾人搣走咗一半啦，係啦。
全新地啊，差唔多興噶啦。入伙之前都用得噶啦，係啦。咁呢度見到啲廣告牌，呢度都巴呢度都斑馬線啦。係啊，對面都係有站嘅。係啦，如果假設你喺錦上路站入嚟屋苑嘅話，就喺對面落車噶啦。啲豬啲地咧，全部修整晒，好企理噶啦。而家全部嘅地，呢個角度可以見到啦。我哋嘅千語就喺呢度啦。呢個係正門嘅範圍啊。好，嗱，我打張卡先啊，個影片咧 cut 一 cut 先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啦。咁呢度咧人閘嘅範圍啦，咁好靚仔。咁嗱，如果你係擔心喂嗰啲食嘢啊，話又講咩酒家喺邊度啊，好似係咪好遠㗎？呢度就係千語，呢度咪就係議聯咯，咁近㗎咋。係啊，有啲咩係議聯？你見到啦，翠湖酒家啦，Market Place 啦，呢邊商場湯家七仔啊，地產行啊。一樣嘅，係啦。咁你話喂啲茶記喺邊啊？喂，好簡單，呢度係一部分嚟嘅咋。然後馬路嘅對面嗰班村屋群，啲地鋪全部做晒餐廳㗎啦。cheap cheap 地嘅車仔麵，去到貴貴地嘅 omakase 都有啊。咁呢度都有成10間定超過10間㗎啦。咁都有車位泊嘅。咁當然啦，車位又唔關你事啦。如果你住呢度嘅話，係啦。咁大部分經過嘅車咧，喺嗰個錦田公路度落車。咁呢度咧叫影河路，係啦，有人路同埋呢一個車路嘅分別。咁而議聯咧，門口前邊咧，佢都有個小巴車嘅，即係由呢度出去，可能錦上路站或者去呢個元朗站。咁601同埋602號嘅小巴，係啦。咁路線就上網 check 都得啦，非常之快捷嘅。頭先我用嗰個最慢嘅巴士去由元朗站出翻嚟都係5分鐘到車程。係啊，唔係講錦上路啊，錦上路去嚟呢度仲快啲添㗎。咁湯家Market Place 地鋪呢啲嘢不嬲都有㗎啦，所以點解有啲明星仔好中意咧就住喺議聯啊、租議聯啊或者買議聯啦？買議聯嗰個就唔係明星仔啦，個大粒啲嘅。係啦，咁見到嗱呢個咧就係601、602嘅小巴站，冇咁密嘅。老實講，啲車係啦，都差唔多，好似15分鐘定20分鐘咁上下。呢條就去錦上路站嘅小巴，係啦。咁呢度就係七仔咁議聯門口啦，係啦。有入過嚟呢個天空之城美食街都知道，呢邊咧就都好多嘢食，同埋啲嘢品質都係正嘅。即係唔出得街嘅，唔係話真係好難食，唔會話好難食啊，焗住食嗰啲嚟㗎啦，係啦。咁會唔會有其中1、2間難食啊？見仁見智啦，因為始終好唔好食係一個好個人喜好嘅嘢嘅。轉頭咧，再同佢睇下天空之城嗰度。依家咧咁陪我同事咧就去睇一間議聯嘅，咁就係一間2房間隔，咁賣緊600幾萬嘅都要，但佢比起千語大少少，400零尺嘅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入咗嚟呢個議聯啦，議聯咧，咁我哋而家睇下依家暫時唯一嘅時盤2房啦。咁都唔知係咪夾定嘅新鴻基同新鴻基嘅樓啊。咁議聯嘅話咧，大部分其實都係向翻咧偏東北嘅方向嘅。咁望翻咧嗰個咁嘅河景嘅，係啦。咁調翻轉啦，後邊咧。應該係廚房位啦，後邊咧就先至望翻千語嘅方向嘅，亦都離開個馬路遠啲嘅，咁所以咧基本上一個間玻璃已經夠做啦。好啦，呢度就係恩拿嘅。好，呢間咧就係議聯嘅2房唯一嘅時盤，暫時唯一啦嚇。咁入到嚟之後咧，咁我哋見到啦，
樓底咧都 OK 少少嘅，都超過3米㗎啦，應該係大概3.2米、3.3米咁上下啦。係啦，咁見到廳咧，廳佢就冇呢個露台嘅，咁佢咧面向翻呢一個東北嘅方向啦，係啦，離遠望到個屯馬線條鐵路啦，即係呢個錦上路去元朗嘅中間嗰條路軌，咁有山景啦。咁由於佢屬於低咗啦，咁未必見到河嘅，都係望翻自己內園景啦，非常之舒服同埋平靜，係啦。飯廳嘅位置咧，廚房。咁好多咧，其實都保留住原裝嘅裝修啊，係啦，咁都擺咗一段時間㗎啦，有絲毫唔過痕跡。咁廚房呢個位置咧，望翻向南嘅方向咧，就會見到啦，就係千羽嗰個地盤㗎啦。咁啱咧，就望住第一座，唔會遮住嘅，咁都係望出翻去嘅。綠油油嘅山景啦。咁而家未完工㗎嘛，見到仲有啲地盤嘅聲啦，係啦。好，跟住之後寢區啦，我哋去睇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佢嘅浴室啦。佢浴室設計上咧都幾，醫院嘅設計其實都幾華麗嘅，係啦。咁見到啦，有窗口啦，有個 panel 啦，係啦。咁空間感都 OK。浸浴嘅客房嘅位置啦，四方方嘅呢度就係啦，都係同廳一樣啦，望翻內園。好，再主人房。入到嚟主人房之後咧，咁有個露台仔嘅，係啦，跟住之後望翻內園景觀嘅。反而呢個露台仔嘅景觀就窄翻少少，調翻轉咧，其實佢窗台位就設計咗喺向後邊。咁呢度都係啦，同廚房差唔多景觀噶啦。咁望住咧就係千羽嘅第一座，一半啦叫做係啦。咁但係起完之後，其實基本上都冇影響㗎啦。咁千羽嘅話，基本上咧都冇乜單。睇翻樓書先知，咁應該好似係冇乜單位係正，冇客廳係正望過你呢邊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啱睇完呢個議聯之後咧，同大家嚟睇埋咧，對面天空之城啦。咁天空之城究竟有啲咩嘢食嘅餐廳咧？咁可以見到啦。咁呢度啦，嗱個水牌嘅，係啦。咁呢個水牌加埋咧。咁你見到唔好睇我樣，睇個水牌。咁你見到加埋咧，其實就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呢個水牌顯示12間嘅，咁我唔知仲有冇漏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就係隔一條馬路之間嘅啫。嗱，咁今日咧差唔多尾聲啦，我哋嚟到千羽地區。行走走，最後嘅話咧，我就會去對面啦，揾架巴士搭翻去元朗站營點嗰邊啦。又睇下要幾耐咯喎。先講就同大家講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千羽或者入飛或者買貨尾又好，或者想睇樓先至諗下買唔買都好啦，或者想查詢下攞張價單望下，喂睇下啱唔啱自己嘅，係啦，或者又對呢度附近有啲咩想認識嘅話咧，咁都可以揾小弟我啦。去幫手啦，係啦，聯絡嘅話咧，咁我就會打喺個片尾右邊啦。有興趣嘅聯絡我啦。多謝收睇啦，今集。